咁今日咧就主要同大家講下啦。之前有人想睇究竟我喺譬如用翻 ICT concept 係咪仲係可以喺呢個 market 度賺到錢咧？或者係比較有興趣就係睇1分鐘點樣做 trade。咁其實今日就簡單拍條片啦，我都係求其揀一日同大家試下做 trade 啦，用純 ICT concept 我哋講緊。咁其實同我哋之前講嘅嘢差唔多啦。咁你要大概 mark 一啲key level 出嚟啊，ICT。咁譬如講緊 key level，譬如就係 London High 啦，呢度即係呢一個位啦。咁你要自己 mark 低，譬如 London High 啦，跟住譬如 Asia High 呢啲啊，咁你都要 mark 低佢啦。因為呢啲對於 ICT 嚟講係一個 key level 嚟噶嘛，即係一個好重要嘅 draw，就好重要嘅 liquidity 啦。咁我哋 aim 都會 aim 喺呢兩個 liquidity 睇下冇咩反應啦。大部分情況下，咁可以 mark 埋precession high low 嘅，即係 pre-market high low 啦。咁8點個 low 應該喺呢度啦。咁要自己即係自己呢啲嘢就可以 mark 一 mark 啦。咁其實就係一啲好簡單嘅盤前你要做嘅嘢啦。睇下有冇 pre-market 先，因為我應該冇 mark 到嘅好似。咁唔緊要啦，大家即係知道我做緊啲咩就得啦。咁個 high 應該喺呢度嘅，係啦。8點個 low 應該喺呢度，個 high 應該喺呢度啦。咁都會 mark pre-market 嘅 high low。咁因為其實 ICT 都有好多唔同 model。咁譬如佢係一個新嘅 model，2025年出嘅叫 Phantom Model 啦。咁你都可以留意一下啦。跟住仲可以睇埋啲咩咧？就係譬如你 top down analysis 啦。咁譬如睇 daily 啦，我哋咁睇翻 daily 上面嚟講咧，暫時冇乜嘢啦，都冇咩 daily 嘅 SMT 啊，乜都冇啦。咁你可以 mark 翻啲，譬如previous day high 呢啲啊，previous day high，跟住譬如 PDL 咁越過咗就唔計啦。我哋就係咁啦，大概 daily 上面嘅嘢。咁你 four hour 咁你都可以再睇啦，four hour。譬如 four hour high 咁喺呢度啊，four hour low 暫時喺呢度啦，咁都係見到係重複咗啦。咁我哋就唔 mark 啦。咁你可以留意翻，譬如呢度係有個 four hour 嘅 fair value gap 啦，咁自己都要 mark 一 mark 低佢啦。有 four hour 嘅 FVG 啦，呢一個位，咁你都要即係留一留意啦，因為有機會呢啲係一個好強勁嘅，譬如 resistant 嘅一個位啦，我哋講緊。咁 one hour 你可以 switch 佢，咁其實你見到 one hour 都係一個細嘅 FVG 啦，呢一個位。咁大致上就係咁啦。你見到其實暫時嚟講，因為新聞啊，跟住跌咗咁多啦今日，所以其實你冇乜嘢好即係要睇嘅位，因為其實你 daily balance 暫時都係 neutral 啦呢一個位，因為其實我哋係一個 downtrend 入邊噶嘛，但係我哋因為係 hit 咗呢個daily 嘅 FVG，跟住有啲反應啦，咁跟住我哋再睇 four hour 咧，其實佢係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呢度變咗 uptrend 嘅，但係佢呢度有機會對呢個。即係頭先之前嘅呢個 4R 係 FEG 個 CE 有反應啦，你見到呢一個位就 stop 咗啦個 CE，所以呢一個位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有機會係即係唔睇 down train 嘅原因咯。咁轉翻去 one hour 啦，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咁你都係要注重下，譬如你見唔見到啲咩好明顯嘅嘢啊？譬如啲 FEG 啊、order block 呢啲啊。咁有你就可以 mark 低佢啦，咁冇嘅話，其實我哋呢啲嘢就唔會再做太多噶啦。咁因為大致上就係咁咯，我哋要做嘅嘢。跟住再落可以落去15分鐘睇下冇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啊。譬如其實呢度都有一條啦，你可以夾翻呢一個 trend line 嚟睇啊。如果你要講嘅話，咁其實可以睇到呢度有一個類似 low resistance 嘅 liquidity 啦。但我哋因為今日個 bias 都係暫時未有一個好明顯嘅 bias，因為其實你見到 Asia。跟住 London 啊，其實 London 係一個你當係 expansion 上去咧有少少，但係其實完全 cover 唔到 Asia 呢個downtrend 呢個趨勢噶嘛，所以其實我哋都冇咩嘢即係重點要睇一睇啦。咁暫時你見到其實頭先掂到我哋 one hour 嘅 FEG 啦，咁你可以睇有冇咩反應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就試下純用 one minute chart 去睇一睇啦，就睇下點樣做 trade 啦。咁其實個 precession 嘅 high 係再高咗嘅，就係頭先呢一個位啦，仲係 precession high 啦呢一個位，即係 pre-market 嘅 high 啦。咁你見到而家 over 咗個 one hour FVG 啦，
跟住你可以 expect 呢度個 liquidity，即係呢一個 high 啦。對於我哋嚟講，會唔會有一個影響咧？究竟係會一個 reversal 做嘅情況，你都可以留意啦。咁暫時留意，有機會呢度有個 SMT 啊，potential 嘅 SMT 啊，暫時未見到嘅，但係都因為其實佢呢度係應該係等埋呢一個 high，睇下佢會唔會 form 一個 higher high，跟住一個 lower high 咁樣 SMT 咧，咁我哋再睇啦，其他嘢。係大致上你都係開 ES 同 NQ 一齊睇噶嘛，如果你要睇 SMT 嘅話。咁你暫時見到都未有乜嘢好講啦，暫時上其實呢度有一個準備應該會有一個break 咗上面去嘅，因為其實呢一個 high 係相對嚟講係比較 protect 咗呢個 high，因為其實如果你仲記得我哋之前教過嘢，咁呢個係一個 uptrend 嚟噶嘛，咁呢度其實呢一個係個 high resistant 嘅 high 啦，所以你可以等一等究竟 ES 睇下佢會唔會有 SMT 嘅出現啦。咁因為我哋係純用緊1分鐘嘅 chart 啦，咁我就唔用其他 chart 做 analysis。咁相信用緊 ICT 嘅大家都有嘗試用過 prop firm 或者有準備用 prop firm 去即係方便自己去做一個 trading 上面嘅增大自己資本嘅能力啊。咁呢個時候你就會可能諗緊有冇一啲網站去方便自己去比較翻唔同 prop firm 之間嘅規則啊，或者一啲仲要價錢啊，有咩優惠啊。咁呢個時候其實有一個幾好嘅網站，就我之前都用緊嘅一個網站，咁佢就叫做 prop firm match 啦。咁啊好簡單嘅啫，佢就係真係一個網站，完全係介紹緊啲唔同 prop firm 之間嘅規則啊，講緊啲 payout 嘅規矩啊，講緊啲 payout 嘅分成啊，同埋好多 review 啊，同你講緊呢一間邊一間公司係最 hit 啊，而家同埋唔同上面嘅嘢。咁其實呢度好簡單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譬如呢度你一入到嚟嘅情況，你就見到呢度係講緊 home 呢度咧就有唔同嘅 prop firm 啊，跟住其實呢度你可以 filter 翻，譬如你唔對每個公司有咩疑慮，譬如你想要耐啲嘅公司，咁呢度可以自己校啦，你就見到哦，原來最耐嘅公司就係 Apex 同埋 Topstep 咯。咁你想要啲公司係某一啲國家先可以嘅，即係你想注重喺美國，譬如嗰邊嘅公司，或者就係唔同嘅資產啊、唔同嘅平台呢啲，全部都可以喺呢度校啦。咁佢呢度都係一啲視覺化，即係好方便咁多列表嚟幫助大家去睇唔同公司之間嘅差距啦。咁譬如你想知道每一間公司而家有嘅規則同埋最大優惠咧，咁你都可以睇啦。譬如呢度你撳翻 offer 呢度，即刻同你講晒每一間公司之間嘅優惠係幾多啦，同埋有咩哦，原來有 free account 喎呢度。咁呢啲位你都可以自己去比較翻，同埋知道翻最即時知道邊啲公司有而家有優惠，同埋幾多 percent 左右咯。同埋你就可以去邊度啊？去 challenges 去睇原來對比翻唔同公司、唔同 prop firm 之間嘅 challenge 有啲乜嘢規則。哦，原來你見到 Traderify 同埋 Lucid Trading 咧個規則咧係大致上完全一樣嘅，講緊就係90%啊、90% 分成啊，跟住譬如就係 maximum payout，哦，原來有少少分別喎，1500同埋2000，咁呢啲位全部都可以睇到啦，咁你就可以即時對比晒，同埋你都可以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即係排順序啦，方便自己去了解晒唔同公司啦。咁其實呢啲位全部都可以自己去教翻啦，跟住仲可以知道啲咩？譬如就係每一間公司而家係唔係一個最好嘅銷售情況咧？即係邊一啲公司係最受大家歡迎咧？譬如呢個月最受歡迎嘅，暫時呢一刻為止，哦，原來係 Traderify，呢一個星期原來最受歡迎就係 Lucid，因為佢有50% off 啊嘛，仲未完啊嘛。咁呢啲情況都可以去睇，譬如嚟自呢個世界，即係世界各地唔同嘅 trader 有咩 review 啊，咁你都可以 click 入去呢度睇啦。咁有好多唔同呢個世界來自各地嘅 trader 都有對呢啲 prop firm 有啲 review 之類上面嘅嘢，咁你都可以知道哦係咪真實嘅一啲情況啊。咁大家都可以再睇，譬如啲 payout 上面嘅嘢啊，原來呢個網站仲可以睇埋每一間公司暫時係 pay out 咗幾多，同埋 average 嘅 size 係幾多啊，同埋幾耐先 pay out 到。咁呢樣嘢相信大家都好 care 啦，所以就係你可以喺呢個網站度再睇埋啦，因為都有一定嘅可信性。咁呢個情況大家都可以去翻 Prop Firm Match 呢度，你去睇翻所有嘢都 OK 噶啦。咁自己都可以比較翻邊啲公司係比較啱自己心水，同埋價格翻唔同之間嘅價錢啦。咁呢一個位。
咁其實我哋暫時就有一個 conference，其實你可以自己打一打啦。譬如就係one hour 嘅 IFVG，跟住暫時有機會有個呢度都有 one minute 嘅 IFVG 啊，呢一個位，即係呢一度咯，我哋講緊。咁我哋可以揾個 entry 位，就係其實你可以就係喺呢一個 FVG 入場啦，即係你呢一個 first presented 嘅 FVG 嗰度啦。係我哋喺呢一個位做個入場都可以啦，舉一個例子。咁點解要喺呢度入場？就係因為係咪有啲力機啊？咁其實呢度應該 buy 咗，因為呢一個係 FVG 50%啦，呢一個位。佢 buy limit 都幾力機啦，會話。我想呢度有一個 entry 啦，跟住頭先係啦，拎咗機嘅，所以我 take 得個 entry 嘅呢一個位。跟住呢個時候你就知 stop loss 擺邊一度咯。咁其實對於一個正常你做 trade 嚟講咧，你個 stop loss 係擺喺一啲當你呢一個 set up 係俾人反即係偽證咗嘅時候，invalid 咗嘅時候啊嘛。咁對我哋嚟講，其實呢一個 set up 或者就係呢一個 trade 我哋俾人 inverse 咗嘅情況係咩咧？譬如就係講緊有啲可以睇嘅，譬如呢度啦，呢一個 FVG 俾人 inverse 咗啦，跟住呢一個 FVG 俾人 inverse 咗啦。所以其實對於我嚟講，我會擺喺呢一個位啦，譬如。咁我當我 risk 緊1200啦，跟住我去打一個，譬如你要做 trade，咁最簡單你可以 aim 呢啲 high 啦，撳錯掣啦，我差唔多同一個位置一翻場啦。咁譬如我就係頭先呢一個位啦，stop loss，跟住我 TP 我譬如就係呢一個 high 啦，因為其實頭先呢一個位咧，ES 應該都係 lower high 嚟嘅。即係兩個都係 lower high 啦，即係佢唔係冇一個 higher high 嘅存在，所以未有 SMT 啊，所以我哋唔會睇 bearish 住啦，暫時。即係暫時見到個first presented 嘅 FVG 係尊重緊啦，暫時仲係俾人。咁你見到 ES 暫時呢一度都係冇乜嘢啦，都係一啲好正常，同 NQ 係你話 positive correlated 啦，暫時仲係。或者其實我哋可以教一教嘅，譬如點樣教咧？就係如果你想 take entry 或者 take 即係出場咧，你可以分 partials 噶嘛。譬如我哋講你 take 一個出場，咁你呢度 take 一個出場咯。譬如就係呢度 sell 一個，跟住你可以擺啲高啲嘅位，譬如你喺 London High 呢度再 sell 一個咁啊可以。咁呢我哋就 take partial 就50%、50%。嗱，咁呢度你見到佢對呢個我哋講嘅 one minute FVG 個 CE 有反應啦，咁佢暫時仲係尊重緊呢個 CE 嘅，但係有一個唔係咁理想嘅情況，就係有機會呢度有 SMT 嘅存在啦。但係如果呢個 SMT form 咗咧，其實係一個 bullish 嘅 SMT 嚟㗎嘛，即係 one minute 嘅 bullish SMT。佢暫時應該 stop loss 呢一個位，暫時 stop loss 呢一個位，咁我哋就唔理太多啦，stop loss 有得許啊呢一啲情況。咁我哋睇一睇佢有冇SMT 啊，但係都冇啊，見到因為佢都係 lower low 啦，兩邊都係 lower low 嘅出現。
我哋會想 take 一個 short 嘅 entry 啦。其實點解會 take 一個 short 嘅 entry 嘅呢一個位？咁好簡單嘅，因為其實呢度有一個IFVG 嘅 setup 啦。咁因為其實呢度有一個 FVG 啦，即係本身前面呢度有個 FVG 啦。跟住其實佢係同前面呢一個 high 係創造咗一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出嚟噶嘛。咁呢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嘅情況，其實呢度係一個唔錯嘅，你可以話IFVG 嘅 setup 啦，就係 sweep 完呢個 liquidity 或者 form 完 relative equal high 嘅情況之後咧，你就去攞去做一個IFVG 嘅 setup 啦。咁你 target 邊度咧？好簡單嘅，譬如就係暫時都係daily low 咯，我哋講緊。跟住 stop loss 擺喺邊一度，就係都係嗰句啦。當你個 set up 俾人 invalid 咗嘅時候啦，譬如就係呢個 FVG 俾人 inverse 咗啊。咁暫時都冇咩好睇啦，因為佢就係掂到 FVG 跟住有反應啦呢一個位。咁佢都係就係 inverse 咗呢一個 FVG 嘅情況，就 take 咗個 entry 啦，即係你 entry point 可以好少少啦。咁其實呢啲情況咧，你就可以即係如果你想個 TP 擺遠少少，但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位都係一個唔錯啊。TP 有60 point 左右。咁如果你想呢度 take TP 都可以，但係如果你想再揾咧，你可以揾一啲都係你有 RCT concept 嘅 liquidity 位啦。譬如如果你話 liquidity 位有好多嘅，舉個例子啦，譬如話有一啲位攞嚟做 resistant 都有機會啦。如果你要我揀，我可能會揀喺呢一個 one hour 嘅 FVG 嘅50%啦，因為啱啱好，譬如我 take 個3000 profit 啦，咁我 expect 就掂到呢一個位附近就有反應啦。因為其實今日你話新聞跌咗咁多嘅情況，其實應唔應該繼續做 trade 咧？你可以做，但係當然你係要小心好多啦。因為好多情況就係你新聞帶來嘅影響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唔係一個正常嘅影響噶嘛，所以佢唔係一個正常嘅 price action 噶嘛，所以其實簡單啲嚟講，佢就係 news driven 嘅一啲price action 啦。所以其實當佢譬如掂到呢一個 daily low 嘅情況咧，又如果有一個bullish 嘅 SMT 嘅情況咧，我都要考慮手動出場啦。因為呢度你見到其實係爭好遠噶嘛，呢一個都幾明顯係一個 bullish SMT 咯。所以暫時就係咁啦，因為你齋用 one minute chart 其實可能會 miss 咗啲嘢啦，譬如 miss 咗啲doji，即係我推開個 doji，你有30秒嘅 IFVG setup，其實一定有啦。頭先呢一個位 take 一個更加好嘅 entry 啦，譬如就係呢一度啦，你要 take 到個30秒嘅 IFVG setup 啦，即係呢一個位 entry 啦。咁你即係話你嘅 cost 會好啲咯，即係你個 average cost 會好少少咯。咁你有機會做呢度 TP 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個 fixed 嘅一個 R ratio 啊，或者 fixed 嘅即係贏錢嘅 amount 啊，所以大家就唔一定要 fix 死佢用1分鐘嘅，即係你用幾分鐘都好啦。個情況就係你要用一個我哋講嘅 high time frame 到 low time frame 嘅 analysis 啦。
咁我哋 expect 呢度見到啲咩？譬如就係我哋要 expect 見到佢對呢個one minute 嘅 FVG 有反應啦。咁我哋唔希望佢係俾人 inverse 咗噶嘛。嗱，咁你呢度見到 inverse 嘅情況咧，咁對我嚟講唔係好友善啦，所以我哋暫時都係嗰句啦，都係我哋 expect 呢一個即係啱啱 create IFVG 嘅呢個 FVG 有反應啦。其實或者我哋講另一個例子，就係呢度係個 BPR 啦，呢一個位，所以其實呢度係一個保障啦，對於我哋嚟講。咁我哋暫時都唔喐啲咩啦，因為即係你，譬如舉個例子啊，頭先輸咗一個 trade 嘅情況，咁如果你個即係你今日個 plan 係同你講，你只可以輸一個 trade，咁你咪頭先嗰度停咗手咯。咁你咪要即係反省下自己有咩問題，因為其實我都好簡單 show 一次你 ICT 點樣做嘅啫，所以我都唔係跟晒我之前用 ICT 嘅方法啦。所以大家都要去 practice 翻你點樣控制翻你自己。譬如我今日可以做兩個 trade 嘅，咁我頭先輸一個，咁我而家贏翻一個啦，準備有機會。所以你呢個 trade 無論輸定贏都好，咁就完咗佢啦。咁都係嗰一句啦，小心有冇one minute 嘅bullish SMT 啊呢一個位。咁你可以見到，其實譬如呢啲情況，如果你冇入到頭先個 trade 咧，咁你呢一個時候應該係繼續等待緊啦。咁因為你唔好逼自己入 trade 咯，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啲咩啊？因為我哋有機會 expect 佢呢度係翻去reach 呢個 London High 咁強嘅 draw on liquidity 先噶嘛。但係你見到其實今日暫時 price 同你講嘅，我而家仲係一個 down trend 啊嘛，除非呢度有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出現咗啦。呢度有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出現咗之後，我哋先會考慮再做 bullish，即係做 long 咯。我哋講緊，因為我哋就睇翻 price 同我哋講啲咩咯，唔係我哋預測佢做啲咩咁。咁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就係呢一個 IFVG 俾人 inverse 啦。其實暫時都係誒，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 bullish SMT 出現咗啦，即係邊一個位啊？呢一個 low 啦，同埋你 ES 呢一個位啦。ES 呢一個 low 啦，咁其實呢度有個 bullish SMT 出現咗啦，所以其實你呢啲情況咧，如果你冇入到呢個 trade 咧，你準備已經係即係你呢個情況已經係一個 confluence 啦，即係 confluence 去做 long 啦，咁呢有第二個 confluence 啦，就係我哋講緊嘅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都一樣啦呢一個位。
所以呢一個位如果係即係我哋演示一次你點樣即係做 ICT concept 嘅，所以呢個位 stop loss 我都會考慮做 long 啦。但係我唔會即係你正常應該唔會咁樣 trade 噶嘛，你唔會不斷咁樣 refresh 有 reversal 咁樣做 reversal 嘅 trade 噶嘛。咁我哋頭先有一個 SMT confluence 啦，呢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跟住其實呢度咧都有FG 出現咗啦。咁呢個情況咧，我就會等咩啊？等埋呢個FVG 俾人 inverse 咗咯，呢一個位，因為佢同我講而家價格係轉咗趨勢啦。跟住有一個 confluence SMT，第二個係 change of character 啦，第三個係 FVG presented 啦。咁其實你都可以，譬如 take 一個好啲嘅 entry，就係你呢度會 take limit entry 啦。你呢度都會 take limit entry 嘅情況咧，同時間你喺當你呢一個 FVG 俾人 inverse 咗變咗 IFVG 嘅情況，你可以再 take entry 啦。或者就係講緊你呢啲情況都可以再 take 嘅 即係 FVG entry 啊嘛，即係呢啲位。當佢如果呢支 candle 完咗，係一個 FVG 出現咗嘅情況，咁你係 FVG 啦，咁呢度自己再 take 即係 market buy 啦。因為點解講 market buy 係因為呢個變咗 FVG 啊嘛。咁其實你頭先而家呢一個 long 嘅 trade 有三個 confluence 啦，咁係咩咧？其實你要自己 mark 低佢啦，即係你要知道自己做緊啲咩啦，就係 SMT。跟住change of character，或者你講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跟住而家就係 IFVG 同埋 FVG presented 啦，FVG presented 可以攞嚟做一個再 entry 嘅位咯，即係頭先下面呢兩個 FVG presented 啦。咁如果我哋舉個例子啦，你 TP 一定係擺喺London High 呢一啲位噶，如果你要講嘅話，去 London High 啦呢一度。咁如果你講緊呢個 trade stop loss 擺邊咧，就好明顯就係呢一個位啦，譬如咁你 TP 就係擺上面嗰度啦。就係 London High 嗰邊啊，睇下佢有冇機會就係講緊翻嚟呢度 refill 下呢一個CE，跟住再去take entry 啦。有啲人，因為其實就係講緊你就係跟從一個 set up 噶嘛。咁如果你 FVG 係一出現咗就 entry，咁你就跟住出現就 entry 啦。或者就係你 FVG 係中意等佢 retrace 完先入場嘅，咁你就跟翻自己啲即係規則咯。咁你見到，譬如其實呢一個位，我爭少少有 take 到 entry 嘅，咁呢啲位就盡量唔好再 FOMO entry 啦，因為其實呢度就係爭0.25蚊啦，要講嘅話，所以其實我覺得有啲樣衰嘅呢一個位，咁其實個 FVG 係冇嘢啦，都係呢一個位啦，即係個 CE，咁就係講緊呢一句啦，就係你 take 到呢個 trade 咁你就 take 啦，咁你如果冇咗 miss 咗咧，咁就算啦，我哋就唔好理佢啦。咁呢啲情況你都冇乜嘢可以做啦，就係等待咯，就係等待你啲 trade 咯，或者就係邊一啲位推 break even 咧。咁其實如果對於我嚟講，即係之前有用 ICT 啦，或者你而家都有用啦。咁呢個位最簡單推 break even 就係當你有 candle close above 呢一個 high 咯。咁呢度留意有冇機會有 one minute 嘅 SMT 啦。咁有就一定要小心啦。咁因為講緊
呢啲係即係呢啲係對於你嘅交易係一個唔好嘅 signal 啊嘛。所以呢啲情況你都要留意啦。咁其實呢度有一個 higher high 啦，呢度有一個 higher high 啦，ES，但係 NQ 有咩啊？有一個 lower high 喎。咁呢度咪留意咯。呢度有一個 bearish SMT 出現咗啦，呢一個位。咁呢啲情況你就要更加小心啦。哦，咁呢個情況就好好啦，對我哋嚟講，因為就係兩邊都係 higher high 啦呢一個位。咁頭先講嘅，當你如果呢一支 candle 咧係 close above 呢一個 high 嘅時候，我就會將呢個 trade 推做 break even 啦。睇下佢 close 唔 close 啦，可能有啲新聞突然之間打翻落嚟啦，將呢支 candle。咁我哋都唔希望見到啦，要講嘅話，因為正常你入喺呢個 trade 嗰陣，你都會睇住，即係睇住啲 trade 睇得好小心啦。仲有2秒完啦，咁如果一 over 佢咧，咁呢個情況咧，你就自己推 break even 啦呢一個位，或者加埋手續費，譬如10蚊嘅，咁你咪推10蚊呢度。咁其實呢啲情況下面呢啲 order 你都可以 cancel 咗佢啦，因為你冇 take 到呢個 trade 啊嘛。咁我哋就算啦呢一個位，因為冇就冇噶啦，冇得強硬夾硬要再 take entry 啊嘛。咁呢度就係 hit 到個譬如 London High 呢一個位啦，就我哋最想見到嘅 liquidity 位啊嘛。或者我舉一個例子啦，如果你頭先呢度冇 take 到 entry 嘅話咧，其實就係你呢度都可以再 take 嘅。咁點解會可以話再 take 咧？呢度就係一個structure 嘅 change 啦。跟住其實呢度都有啲譬如 refill IF refill FEG 啊呢啲位。咁其實舉個例子，你喺呢度 take entry，咁呢度一定個 price 唔啱啦。咁不如就係呢度再 take entry。即係最理想嘅情況就係呢一個 breakout take entry 啦。咁呢個係啦，你見到個 price 上咗去啦，所以你見到呢一個位唔係好啱啦 break even，因為頭先呢一個係我哋 break even 位嘛，即係我再解釋埋，譬如就係講緊你頭先係冇我哋一開始嗰個 entry 位咁靚嘅，咁你都可以，譬如你 miss 咗呢一個 entry，咁你見到第二啲 entry 位都可以再入噶嘛。佢舉個例子啦，呢度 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我哋講嘅 change of character 啊嘛。跟住呢度 F3G refill 咗啦，第二個 confluence 啦，跟住我哋就係講緊呢度 IFVG 第三個 confluence，你可以再有第四個 confluence 嘅，譬如就係你喺呢一個位有一個即係一開始我哋講嘅，譬如 Judas Swing 嘅呢一個 high，俾人再上去break out 咗呢一個位。即係我哋講緊點解唔推薦大家，譬如喺頭5分鐘 trade 咧，你見到頭先個位就唔係好理想啦。頭先有一個 trade 應該5分鐘，即係頭五分鐘 trade 咗啦。咁你頭5分鐘 trade 咗嘅情況，你就見到唔係咁好啦，即係好容易有呢啲 Judas Swing 我哋講緊就係向上 break out 咗之後再向下，我哋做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位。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啦。係啊，小心 high 到個掣啊！唔係好記得應該 around 呢一個位啊，即係個 stop loss 嗰度。咁你要知道即係自己做緊啲咩啦，譬如或者就係隨時都要留意咧。譬如就係有冇啲再誇張嘅 SMT 出現咗，譬如一啲我哋講緊翹鬆啦，開翻個。哦，係一個唔好嘅情況啦，對我哋嚟講，咁係咩事發生咗咧？最簡單嘅
就係你原來 ES 係 sweep 咗 London High 啦，但係你 NQ 冇，咁呢度係一個 bearish SMT 啦。所以呢個情況你更加要即係 protect 你自己個 capital 啦。譬如你頭先如果你真係將個 entry 擺到咁樣衰嘅，即係如果你 entry 係比較唔係咁理想嘅，咁呢個位都會保護自己 capital，將佢推咗 break even 啦呢一啲位。咁唔緊要嘅呢啲位，就係因為講緊你呢啲情況就係你隨時要留意住個市場發生啲咩事啊嘛。或者譬如你呢啲情況，可能我頭先都 miss 咗嘅。咁譬如有啲咩entry 可以入咧？舉個例子啦。譬如你呢啲最簡單嘅 Fibonacci retracement 啊，咁呢度冇啦，唔緊要啦。咁我哋再等啦。譬如就係講緊即係我哋講緊有咩情況就可以用 Fibonacci 咧？譬如就係一啲好明顯嘅，你如果喺呢啲情況，你係 set 一個 TP 位啦，就係譬如 set 喺866呢一啲位啦，即係負2呢度啦，-1呢啲啦。咁點解會講緊 take 喺呢一個位做一個 entry，或者 take 喺呢一個位做一個 Fibonacci 咧？就係講緊其實佢係我哋講緊一個就係一個 Judas Swing 最尾出現嘅一個low，或者最尾出現兩支上升 candle。當然你都可以係擺喺邊度咧？就係講緊擺喺呢一啲位啦，即係我哋講緊 order block 呢一啲位啦。咁你見到-1.5其實同呢度重疊咗噶嘛，即係你可以唔 take 晒 full entry 嘅，即係呢度唔全走晒啦。但係因為呢度係一個 London High 啊嘛，係一個 draw on liquidity 啊嘛，咁你見到個 high 就喺俾人呢度時候就 TP 咗啦。你都可以再即係啲 entry 即係 TP 位係擺喺邊度，譬如呢啲負2呢啲啦，咁都係隨你喜好嘅啫。就係因為你要自己係不斷揾一個用翻同一套 system 去做同一樣嘢就可以嘅，盡量就唔好喺度亂每一日嘅 set up 都唔一樣啦。但係大致上你要知道你做緊嘅嘢都係大致上咁樣嘅啫。咁呢度就係大致上咁啦。譬如我今日 take 個 trade，咁呢度係 paper trading 啦，唔係我自己錢啦，即係咁講。咁你見到譬如就係我 take 咗2個 trade，take 咗3個 trade 啦。咁呢度就係頭5分鐘發生嘢，你見到啦。跟住你又輸咗一個啦，輸咗兩個啦，但係你贏錢你都要係留意翻個 R ratio 嘅情況啊嘛，即係即使唔係頭先我再加咗兩個 position，我應該都係贏緊4000幾蚊到啦，所以你見到 around 你個 R ratio 都要係一個好嘅 R ratio 啦。譬如就係呢啲情況，我連輸兩個 trade，跟住我譬如贏翻一個4000幾蚊嘅 trade，咁其實我今日都係贏緊500幾蚊噶嘛，所以呢啲情況大致上你都係睇一個譬如呢啲情況1:2啦。咁你就要符合翻你自己嘅 win rate 啊嘛。咁如果舉個例子，即係假想我而家用緊 ICT 嘅 win rate 係 around 50%，或者係 around 50%啦。咁如果你有一個1:2 R ratio，咁係一個好好嘅事情啦。因為簡單啲嚟講，其實你個 expected return 應該係你自己計翻啦，就係譬如0.5乘2再加0.5乘-1啫嘛，咁呢一個位，咁你見到係正數，應該係零點幾啦，0.6我唔知啦。咁呢一個位就係你知道你要係符合翻你自己 R ratio 同埋你 TP 噶嘛，呢一啲位。咁就係舉個例子，你今日就好簡單，做一個 1 minute ICT 上面嘅嘢啦。咁淨係 base on 1 minute 嘅啫。咁大家都可以用翻啲唔同 time frame 啦，譬如5分鐘啊，其他 time frame 都可以啊。咁頭先講嘅嘢咧，都唔係100%代表 ICT 本人講嗰個嘢啦。咁呢個都係我自己學翻嚟 ICT concept。如果大家對我嘅操作有疑問或者有批評，都可以隨時去 comment 啦。因為我都唔係100%學晒 ICT 啲嘢啦，所以就係咁啦。咁今日條片就大致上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再問我啦。呢一個位就 IG DM 啊，或者 Discord DM 啊，咁都係嗰句啦。祝大家身體健康啦，咁做 trade 越嚟越順利啦。咁係啊，講錯咗啦。咁應該講咗大家做 trade 順利，賺多啲錢先。跟住最尾嗰句都係啦，身體健康啦。我哋下條片再見。